舊嗰啲唔使講啦。正式版啊！手震，有人頭先打完拳啊！哇，頂格啦，咁快頂格啦！右手上，左手落，右手落，左手上。我哋喺呢度啦。1、2，1、2，好啦，呢隻腳一落，呢隻右手咧喺呢邊橫過嚟，橫過嚟轉腰，再轉翻過嚟，再轉翻過嚟。開步，抬腿開步，呢個有分間動作。1、2、3、4，天馬步要做正。隻手嚟到呢度咧，鬆耙合勁，做翻正。好，我再打多次。1、2、3。4，望嗰邊啊！好，我翻過嚟呢邊合掌，手掌托住頭豬咁樣兩個手踭相配，呢隻手拉隻手就咁樣，呢隻手喺後面塞落去，好似打膊頭咁樣落去，隻手啱啱過膝頭好，勾手上呢隻手喺呢度。打開就唔明，可能有好啲嘢冇回音，而家好大回音。再打翻開，放鬆，眼望翻你跟住隻手，打呢個斜，呢個斜。咁咧，有人打到老架嘅斜，咁我哋睇呢個分別，老架嘅斜都係可以接受，可以接受。1、2、3。呢個係老架嘅斜啦，4，咁都可以。咁但係其實兩個都係好難打嘅，新界老架都好難打。咁我哋新界嘅斜行咧，重心喺隻腳；老架嘅斜行咧，重心喺呢隻腳。老架嘅斜行喺呢度，咁過去；新界斜行喺呢度。
呢個一法。咁其實咧有好多種打法，一種就係步步為營，但動作係冇變嘅。中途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都冇人嚟錯。一個咧有一個繩條，中途。仲有一個咧就大跳，一齊做嘢嘅。呢個咧就係都係教後生仔嘅打法。先再分享呢一個比較難嚇，中途1、2，中途1、2，落到去一個鐘咁樣，喐都唔想喐嘅，先打一個。頭先咧係。佢而家呢個咧就咁落3種打法，就一般咧採取第2種打法嘅比較多，第2種打法比較多。1、2跳落去上斜行啦，斜行啦。咁有啲斜行嘅就係打到好低嘅角度，打到好低嘅角度。OK， 但係可以咁中間都得，甚至乎咁高格都得，但係我哋一定要入翻呢個30度俾你，咁樣冇人話你錯嘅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咧，咁同老師個體系就嚟到一嚟，跟住就話我哋呢個手指轉過去，呢個手指頭上去，我哋由斜步。打翻正途，斜行，不過掃一掃，打翻嗰個正步，重心過多一啲啲。喺到呢度嘅時候咧，一般都係3或者4度嘅。好，再嚟打。起，再收，一下，喎，收腳。佢望下就，好啦，跟住咧一個子擋捶，一個子擋捶，子擋捶咧呢度緊手，呢度喺下邊，45度打出去，重心移過嚟呢度，之後咧再一收，呢度咧一嘢，頸嚟頸入，咁打出去。OK， 有啲咧，呢下咧佢又過嘅，其實佢就算略過，佢都有呢個嘅係我就打呢個啦。有啲打都冇話錯，都冇話錯。不過我哋嘅體系咧喺呢度。
你咁打，冇人話你錯，你哋咁打冇人話你錯，清楚，最緊要清楚。你唔清楚咧，你又唔快得，你又唔快得。唉，散晒啦！我哋散晒，收得工未啊？